好啦，咁啊嚟到第19題咯喎，題目就俾咗一個咁樣嘅畸形物體啦，跟住就問你 which of the following must be true 啦。好啦，如果有4隻角，我哋可以勾勒3個 constraint，4角3 constraint 啦。咁換言之啦，5隻角就係點啊？就係咧4個 constraint 咯。咩叫4個 constraint？即係可以勾勒4隻角。我可以勾勒邊3隻角？呢隻角例如我叫佢330，呢隻角我例如叫佢40，呢隻角我例如叫佢270。我可以求其叫3隻角，然之後揾呢隻角，得唔得？好，如果得嘅話，咁我間條線咯。咁如果呢個330嘅話咧，即係30啦。呢個30即係呢個30啦，即係呢個10啦。再間條線咯喎，即係呢個10啦。OK，呢個10嘅話，呢個就係170啦，即係呢個係100啦。換言之 ，S 係100度。好，咁我揾完啦。咁我逐個睇咯喎。P 加 Q 減 R，P 加 Q 減 R 即係330加40減 R 係270啦。喂，大佬啊，冇可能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勾勒㗎啫喎，勾勒啫喎，係咪啊？勾勒你冇可能 must be true 㗎。OK，P 減 Q，P 減 R 加 S 啊。OK，P 係330啦，減 R 啦，270，再加呢個100，係咪等於180？唔係咯，錯。P 加 Q 減 R 加 S 啦，P 係330啦，加 Q 啦，40啦，減 R 啦，270，再加 S 啦，100，係咪270啊？唔係呢個200度。最後睇埋呢個啦 ，P 加 Q 40加 R 270，再減100，係咪540啊？啱啱好係540，答案 D 咯。